阿女，呢度係阿媽俾你嘅壓歲錢，即刻擺去枕頭底啦。啊，知道啦，媽咪。梗係要趁阿孫女夜晚瞓咗覺，偷偷地擺落去先至係驅魔㗎嘛，你識唔識㗎，阿女？喂，攞神面流流點可以洗頭㗎？哎呀，阿媽，而家唔會㗎啦，你嗰啲迷信嚟㗎。哎呀，落地開花富貴榮華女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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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喂，你做咩掃地啊？掃走晒啲福氣啦！哎呀，掃地唔得，咁拖地得啦啩？嘿，做乜拖地？拖咗晒啲福氣點算？哎呀，媽你好煩啊！咩都唔得，咁我吸塵算啦。停！做乜吸塵啫？唔好搞到地下啦！吸咗晒啲福氣，我哋屋企點算啊？梗係要倒福啦！你要福到先至可以啲福到啊！哎呀，阿女，你識唔識嘢㗎？你倒轉嚟黐個福，咪倒走晒啲福氣咯！吓？咁到底我要倒住貼定係正住貼啊？